早晨，而家到咗 Day 4，而家已經係朝頭早5點差唔多15分。咁今日咧就會坐熱氣球，所以咧一陣咧就會喺大堂嗰度集合 pick up，咁我哋就會去坐熱氣球噶啦。Soon the sun will rise, and you do have a big heater above your head. 而家已經到咗熱氣球嘅地方啦，咁就而家係差唔多6點嘅時間，咁6點半就會日出。後面2個熱氣球已經喺度準備緊，跟住我哋就會分成2個 group 咁樣上去，大概每個野餐籃可以坐到10個人左右啦。而家都係有啲少少凍嘅，但係咧佢同我哋講咧，去到熱氣球嗰度咧，咁個火就喺我哋頭頂啦，所以其實都唔會 feel 到好凍嘅。起身緊啦，個熱氣球起身緊啦！哇，2個都升起咗啦！而家可以跳上野餐籃嗰度，而家上野餐籃。上面呢個真係好靚，同埋咧佢每幾秒就會有熱，都幾熱下，個頭頂好熱，又有熱風。啲水又真係超靚，頭先上面影咗幾張相，覺得好似啲假嘅電腦wallpaper，因為真係靚得太假，超靚。Dogs and balloons have a special relationship. To get up from the dog's point of view, it's the biggest tennis ball they've ever seen. Hang it on, okay? I really should have read that manual all the way. Taking a little bit longer than I thought, but that's okay. Lovely work, guys. Well done. Now, Steve, stay with me. Stay on board. 熱氣球啦，佢同我哋講而家可以入去個熱氣球入面影相，而家入緊去。哇！成個足球場咁大，超級大嘅，正咁。而家全部人幫手收緊個熱氣球。佢幫手收翻個熱氣球袋，跟住我就抬翻佢。熱氣球包個早餐嘅，而家開始鋪台，攞啲早餐俾我哋傾，仲有橙汁。第一次見白色嘅孔雀，超白。呢個 coffee farm tour 包咗嚟睇一個叫公園，跟住有好多小動物睇，跟住呢個係 Yogi， 佢係 water dragon， 跟住有其他嗰啲雀啦，跟住仲有蛇睇，仲有 wallaby。喂，
咗喺呢個 National Walk 嗰度行啦，留喺度，因為頭先已經爬咗好多地方啦，跟住咧佢哋就已經去咗後面嗰啲 centre 度。Thank you for the effort to come up here. We really hope that you enjoy, that you learn, that you maybe Billy. 嚟到 Cairns 嘅住宿啦，我哋3個人就租咗一間 Airbnb， 就係一個2房2廁所嘅 apartment。呢一間房咧，係我自己一個住瞓，2張單人床啦。呢度有個廁所啦，私家廁所喺房入面啦，有浴缸，有個客廳仔喺度，跟住有個超大電視，有個水吧嘅，仲有個露台，私家露台。點解可以有個客廳仔嘅？可唔可以變成我間房？Hello， 早晨，嚟到 Cairns 嘅第2日，我哋就成班喺呢個 apartment 度沖下咖啡、食下嘢啊，所以琴日嘅時間呢，就係大概係好 hea 咁樣過咗，跟住再夜晚出咗去食大個嘢，再嚟個正式嘅 apartment 嘅 room tour。呢個就係客廳，客廳有張飯台，超大嘅 open kitchen。我哋今日就喺呢度沖咖啡，我中意呢啲嘢，超好陽光，出面有個超級大嘅露台。主要佢話你睇下佢個窗，好古色古香。你睇咁樣拉一提拉開咗窗，俾大家睇下多一樣嘢，就係呢個 apartment 喺5樓啦，但係呢個就係海，係面海㗎，超正啊！呢個 feel， 所以咧諗住今日咧就可能會去附近行下啦，去 coffee shop 飲咖啡啦，再去海邊度行下啦。咁而家沖咖啡先。呢個就係 fruit matching，fruity 啲啊，呢個 smooth sailing 比較 nutty 啲，睇你中意邊個？係，好靚啊 ！Thank you。Hello， 今日係 Cairns 嘅第3日，我 book 咗個團啦，本身係話8點半上船嘅，即係會去大堡礁嘅。跟住咧，佢無啦啦同我打電話同我講，佢話而家就要上船，即係而家7點45分要上到船，如果咪趕唔切，我唔知點解。但係咧，而家仲等緊 Uber， 我好驚真係趕唔切，因為咧佢7點9先到個 Uber， 最後一個上船，頭先完全係 last minute 跑入嚟，張飛喺度，我都唔明點解嗰個 schedule 係寫8點半，因為而家趕上咗。臨時臨急咧報咗潛水深潛嗰隻，佢話咧深潛咧會潛到6米啦，跟住會大概係20到半個鐘嘅時間。佢就話如果唔係好識游水咧就唔建議，但係我都叫做識游水，但係即係唔叻啫。所以咧其實頭先我鼓起咗好大勇氣參加，因為咧佢淨係得其中另外一個人參加，所以而家係得我同另外一個女仔有參加呢個深潛潛水。佢就話會入水嘅，會逐親嘅，會有啲辛苦嘅，會有氣壓耳仔嗰啲嘢。跟住佢就話我係咪真係決定去？我話係嚟到 Cairns 嚟耐都耐啦，都要參加下。跟住咧佢就話我唔可以帶任何嘅攝影器材落去，連包括連而家呢個 Action 4運動相機都唔得。佢就話會幫我影相，咁難得深潛又唔可以拍片，但冇辦法。所以一陣咧我就要擺低晒我所有嘅嘢。所以一陣咧淨係有相睇啊，好緊張啊！而家咧我哋嚟咗呢個平台啦，我哋就可以揀參加啲半潛水艦或者個玻璃底船，可以睇下啲海底生物咁樣嘅。而家坐咗個 glass boat， 可以睇到船底下面嘅嘢。耳朵一定會進水啊，因為你下到水裡面啊，你要用個嘴呼吸。好驚啊！使唔使試下先啊？我使唔使咬住啊？如果咬住咬佢。
哇，好痛啊！哇，有點重。你呢個要我幫你放喺呢邊。係咪識得㗎？係啊，識得。終於潛完水上返嚟啦！其實嗰20分鐘真係覺得唔夠，好想再潛耐啲。啱啱落水嘅時候，感受到耳嘅壓力真係幾辛苦幾痛下。慢慢適應咗之後就冇事。教練全程都帶住我哋，海底嘅世界真係好靚，而且水好清。我會好好用腦去記住我睇過嘅畫面。雖然今次拍唔到片，但係希望下次有機會再潛水拍片俾大家睇啦。而家對住個海食飯，有蝦啦，有雞啦，有牛肉啦，有魚啦，麵包啦，沙律啦，生果啦，喺度攞咗啲㗎。而家係呢一個 Fishery Garden 哇，好靚啊！超靚嘅陽光海灘啊！而家喺呢個 Fishery Garden 咧，有啲步道可以行下山咁樣啦，大概可以行到一個45分鐘來回嘅，就係咁樣行呢一啲咁嘅山。但而家咧係冇 expect 到，所以我係着住拖鞋同埋着住裙，大家都着拖鞋，甚至有人赤腳。首先咧，我唔小心 P 咗一下，撐到啲腳趾。好靚嘅沙灘啊！啲水好清啊！係啊！